大家早晨，美伊戰事咧就有機會結束，咁啊美國同伊朗咧就睇下可唔可以喺不足48小時之內達成協議啦。港股事前分析，今朝早講題係騰訊700啊，逆市創新低。剛才講咗有兩個位，呢個係咪478係啦？我畫翻頭先兩條線，大家睇先。嗰日嘅低位，嗰日嘅高位重要嘅。嗱，當然前跌浪底，3月30號低位476，即係低過47.8蚊2蚊，呢度都有阻力啦，初步阻力啦。咁啊下邊就唔好啦，下邊就無支持區㗎啦。望下一路跌落去，真係再睇跌幾多啊？喺周線圖就同大家睇咧，我都俾你睇埋周線圖啦。咁啊睇下阻力位兩個，咁啊仲有咧就係有條嘅下降軌阻力。我哋由呢個嘅3月11號高位578蚊拉落去4月21號高位525個半，呢個咧就真係你有幸升破咗491蚊之後咧嘅睇嘅下降軌啦。不過到時你如果到時升破呢條線一路落㗎嘛下降軌，咁都係差唔多嗰啲位嚟㗎，要升破晒條線先係得，企得穩喺條線上邊下降軌上邊先至有作為。咁如果你睇阻力位、支持位、阻力位睇呢啲好啦，唔好咁進取啦。啊，支持位咧，我哋睇下周線圖。周線圖 OK， 周線圖上邊嘅都有一個叫做大少少嘅阻力位嘅，畫咗俾你睇先。呢個咯就係前升浪頂，4月24號結束個星期高位526個半嗱，呢個係中期嘅，唔係短期㗎。咁支持位咧，我哋可以畫一個嘅下降通道，由3月13號結束個星期高位578蚊，同頭先講咗嘅526個半啊，推一條平行線去最遠嗰點，最遠嗰點咧就係4月2號結束個星期嘅低位476蚊。咁跟住咧，我係延長一條線佢。好啦，嗱呢個就係如果你真係中期咧，就睇呢個啦，呢個下降軌通道嘅底啦。但係咁嘅話咧，就即係如果你話今個禮拜咧，大概暫時就喺432蚊度，即係暫時即係今個禮拜。下個禮拜就唔係嗰個吞咗428蚊到嘅啫喎。咁啊，即係話，如果佢真有利淡消息出現，即係唔係頭先我講嗰個原因，佢尋日創新低，而係真係有隱藏嘅利淡消息，啲大戶知我哋未知出現咧，咁就要睇今個禮拜就係睇432蚊度嘅啦。咁呢個就不理想嘅。算啦，俾大家睇埋個月線圖啦。月線圖繼續跌落去嘅話，咁我哋會度一度。如果跌落去，我就會度一度呢一個升幅。嗱，呢個升浪幅度咧，我先度呢個先啦。由呢個明顯低位1月低位，舊年喎360蚊3毫，升到上去呢個高位，唔係歷史高位啊！10月高位683蚊，升到上去，畫得唔靚，再嚟過呢度啊！360蚊3毫，錯咗，撳多咗下，click 多咗下，放大啲，不如放大啲好撳啲。360蚊3毫就升到上去683蚊。嗱，0.618倍量度，跌幅目標好重要啊！長線投資者嚟講，483個5毫7寫低佢啦，483個5毫7企得穩喺上邊，長期先有條件轉勢，否則再跌落咧就會長期咧係有條件繼續跌向360蚊3毫嘅。咁如果佢逗留喺頭先我講嘅483個5毫7下邊咧，我哋應該要將嗰個起點升浪起點再褪低啲，改由2024年1月低位252.3開始，咁嗰個0.618倍量度跌幅目標咧就係416個8毫3，又要寫低啦。416個8毫3就係長期，如果個市繼續惡化有新利淡消息出現咧嘅長線
嘅跌浪目標啦，416個8毫三。